到80kg。1、2、3、4、5、6、7、8、9、10。12、13、14咁樣一路點，然後咧嗰啲譬如呢啲苦紋嘅地方、在意嘅地方點多啲。頭先凹咗，而家會 smooth 咗。開始肥到80kg，係啊，跟住然後就減肥，有啲歷練嘅自己，然後研發咗呢一啲護膚品出嚟，幫自己又靚又瘦身又唔巢皮。係啦，嗱估下佢幾多歲係啊？即係其實佢頭先嗰個肥咧係唔係一般嘅肥喎，都幾誇張喎。佢嗰個肥係啦，係咪因為生 BB 80kg？答案係49歲啊！我廿幾 kg 嘅金絲成分要係撳入去毛孔入面嘅，按係最好嘅。係啦，按壓嘅方法係最好。얼굴 전체 한번 다 바르고 특히나 뭐 내가 여기 눈이 좀 더 꺼져 있다 이런 데 막 꺼져 있다 咁全面都可以搽啦，咁但係譬如啦，你覺得眼袋下面呢啲位置啦，有啲開始凹陷咁樣啦，你就可以再喺嗰個位度再加強。또 여기 이런 데 同埋我哋八字紋嘅部分。點解會咁樣去加強咧？因為咧其實裡面咧有一隻 phenolphthalein 嘅成分咧，係直情係攞嚟人哋做隆胸咁樣咧，泵脹嘅。等於咧你去醫美咧做一啲咧，即係嗰啲填充物啊，你想填呢啲地方，你凹落去，你想填出落去，咪吉針嘅。而家唔使，你就要頭先咁樣咧，就係每一點翻落去，你窩咗佢個位咧，佢都會幫我哋好似一個膨脹嘅效果咁樣嘅。 수분 가득한 제형이에요. 오일리하지 않아요? 因為佢裏面咧係零油份嘅，冇油份，零油份嘅裏面係完全冇油份嘅。係啦，冇油份嘅，我又試啦。嗱，其實咧佢用嘅時候咧，大家會要點用咧？嗱，一樽咧裡面咧就會兩個針頭俾你啊，掛膠蓋面可以得噶啦，留翻呢個銀色蓋咧，嗰支針頭可以捅入去啦。好咁啊，咁你就用一支針，呢個佢俾你兩支噶啦，所以你用完你覺得啊，我洗唔乾淨啦，咁你就換第二支。咁你篤過之後咧就會係咧。都好容易用啫。平時咧，你用完之後咧，就咁擺翻喺個浴室度，咁好方便，你唔會唔見咗支針筒啊。咁跟住你就調轉佢，跟住咧就係向下拉，之後咧攞出嚟，咁已經有嗰個裏面個安瓶一面啦。跟住就精準地將佢點落去我哋要點嘅地方，係啦。咁佢頭先咧，我呢點咧就係咁樣點嘅。1、2、3、4、5、6、7、8、9、10。12、13、14咁樣一路點，然後咧嗰啲譬如呢啲苦紋嘅地方、在意嘅地方點多啲，跟住咧如果其實你想提拉緊緻嗰啲又多啲，跟住呢個窩落去嗰啲又整多啲，然後咧頸又可以照頸又整落去多啲咁樣啦，就拍落去。咁呢一個咧已經係一個叫抗衰老同埋令到我哋增加翻彈力嘅一個嘅安瓶。頭先凹咗，而家會 smooth 咗嘅，你睇呢面。 달라. 이쪽이랑 완전 달라. 완전. 兩邊完全唔一樣。